見你個女拍檔已經上庭啦，咁啊 OK， 好啦，請翻兩位嘅評判嚟中間先。我想問下你兩個想唔想跳翻一 part 你哋嘅示範？我冇演奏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可唔可以幫我俾啲評語佢哋先咧？阿 Rip 先啦，你笑得好開心，喺我隔離。首先我想話頭先阿 Charles 跪低嗰個 move 係做得好靚嘅，好特別。阿 Jin 就阿 Jin 仲要拉埋評判一齊跳。阿 Jin 最叻就係拉埋婷婷跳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咯。好，咁啊，婷婷你有咩評語？有咩 comments 啊？我覺得漢俊贏咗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冇放棄。因為你 never give up 啊！因為你唔 give up 啊 ，you never give up，you're positive， 所以你贏咗啊！你 never give up。即係你覺得佢哋好啲？點解阿 Charles 同埋另外兩個女仔跳得，你覺得冇咁好咧？唔係冇咁好，不過其實都咩咧？你講啊，其實你講啊，阿 Rip， 你講阿 Rip， 你講自己跳。好過你先。好啦，咁啊辦法啦，兩位即係阿李志明同埋鄭婷婷話我知，邊一隊跳得好啲？你覺得？最唔中意俾分都要㗎啦，呢個世界係 tough 㗎。你緊張嚟啦？緊唔緊張？好 ，Today the winner team is。齊整整開開心心啊！係咪啊？喂，咁咪咁啊！而家齊嗰不如而家播段音樂，大家齊一齊跳啦！而家台上面。